香港的明星呢，到了中老年的時期呢，身材還可以保持得那麼的好呢？我見網上面咧好多人都講啦，41歲嘅時海琪咧好似成個咧就係一個少女咁，50歲嘅陳慧琳咧連蹦大跳嘅，咁60歲嘅葉倩文咧氣質猶存嘅。咁講真，其實香港嘅飯餸啊嗰啲熱量咧，我自己個人嚟講啦係覺得係偏高嘅。咁我哋大家咧好中意下午茶又加翻個餐啊，咁樣長期落去咧，其實係好容易肥㗎。咁但係咧，大家覺唔覺啊？無論我哋係睇港劇又好啊，香港明星都好啦，定係我自己 video 入邊咧，大部分嘅香港女仔咧身材咧，我覺得都算係保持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呢一個嘅原因咧，亦都係因為咧，我哋每個人咧都有喺度好好咁管理我哋嘅身材嘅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公開一下我嘅獨家秘笈，大家記得要記得記啦。咁首先咧就係朝頭早咧，我一定會食翻啲簡單啲嘅嘢食嘅，蔬菜啊、麵包啊同埋牛奶咁樣嘅。咁早餐咧一定要食得好好嘅，因為如果你長期唔食嘅話咧，後生嘅時候咧，大家會覺得好似都 OK 啊，但係其實咧越到後面咧，大家越容易咧就有腸胃嘅問題㗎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有一個我自己個人咧保持咗好多年，我覺得10幾20年嘅一個習慣啦，就係我自己咧日常咧係會做啲收腹嘅動作㗎。大家咧就可以喺畫面呢度見到啦。如果我平時收腹嘅話咧，側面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如果我唔收腹嘅時候咧，我個胃啦同埋我個肚咧就會好突出㗎啦。咁呢一個嘅收腹嘅動作咧，唔單止係我啱啱食完飯啦，好似我平時好得閒嘅時候咧，就會非常之有意識去做呢一個動作㗎。之後咧就係午餐、晚餐甚至係下午茶嘅時候咧，我都會遵從一個叫做少食多餐嘅。係咪每一個想減肥嘅女仔咧都好似我咁啦？完全咧係控制唔到自己個嘴咧，非常之想食嘢嘅。咁所以喺度咧同大家講一個方法啦，就係大家可以喺正餐之前啦飲杯酸奶，又或者蔬果汁之類嘅，咁樣咧就可以增加到我成個人嘅嗰個飯前嘅飽腹感。喺正式用餐嘅時候咧就可以食少啲啦。第4個咧就係一日嘅話咧，基本上我會每隔1個鐘左右咧就會飲1杯水啦。咁樣咧可以促進翻我個新陳代謝嘅。我知道好多嘅你哋咧其實係有食宵夜嘅習慣嘅，咁包括我在內啦，其實我都係有嘅。咁但係呢個習慣咧其實可以慢慢咁改咗佢㗎。咁你試諗下啦，如果你夜晚11點、12點呢啲時候咧，再食翻一餐嘅主食啦，然之後冇過幾耐啦，咁你就要瞓覺啦。咁腸胃喺呢度咧就一直消化呢啲食物咧，所以咧其實唔單止係會肥㗎，對於你嘅腸胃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唔好㗎。因為咧其實而家嘅年輕人咧，基本上啦每一日唔係坐喺度就瞓喺度，好少去運動㗎，所以我哋更加要注重翻我哋啲健康嘅飲食。喺呢度咧，我有一個少少嘅誤區想同大家講嘅，就係你身材好咧，唔等於你一定要瘦嘅。咁我覺得香港女仔追求嘅咧，就唔一定話係我一定要好瘦，着衫先至好睇嘅。最主要嘅咧就係要去保持一個健康同埋良好嘅體型。咁啊，就差唔多係呢幾點啦。堅持落去嘅話咧，我相信你會越嚟越靚嘅，大家。